熟水。嗱，樹膏皮咧，即係熟水煮過嘅水啦。嗱，樹膏皮咧，樹膏皮就可以塑形啦。如果唔係樹膏咧，就塑唔到㗎啦。唉，我都見到個嘢咁睇啦，可以擰翻。係啊，要擰翻實佢咪先邊嗱，呢條條咧有機會有塵，你哋翻屋企咧就唔係好似我咁啦，攞海綿啦，或者攞支筆掃啦。微濕都可以，因為呢個皮薄。咁我用咩咩紙口，咁你就要接咩咩，接咩咩，係嗱，小心你啲手指甲嚇。嗱，接咗少少之後，彎佢。因為我依家濕得太少啦。係啊，因為明線㗎，呢啲做唔到暗線㗎。兩邊都係咁樣做，唔係樹膏屈唔到嘅同學，就咁縫咗佢算啦。唔係樹膏真係唔好嘥心機啊！定唔到個形。係啊。條條斜咁樣，將佢中間收彎少少，等佢有少少卜嘅效果。當你一路拉嗰時，你要用少許力喎，因為你真係要將呢個位咧拉到佢轉彎嗰時，佢唔會有呢個嗱。因為依家我唔夠濕㗎，所以咧我拉得唔係好好。啲水係唔得可以點抹？攞濕紙巾抹得甩㗎啦。如果樹膏抹唔到，抹唔到就攞酒精紙巾。你哋最中意買一隻叫做水銀清洗筆嘅，咁得㗎。冇買喎。有個紅，係啊，所以我唔用嘅。嗰個唔紅。呢個我試你咁過啦。樣彎，如果濕多啲咧，你就將佢對翻呢啲位咁樣摸佢，係咪啊？對翻，所以我要再濕啲，因為我彎唔到佢啊。你擺到張卡落去，你覺得會唔大？8.5起碼。嗱，咁樣對翻呢個位咁樣。對翻呢啲咁嘅嘢。即係如果唔係樹膏用線聯去，一定要連㗎，好似個袋咁樣亂嘅。係係咪樹膏可以用？係咪用膠紙黐一黐先咯？嗬？膠紙黐唔係樹膏，唔係樹膏嗰啲，膠水。唔係用嗰啲雙面膠紙咩？我唔用雙面膠紙嘅，你可以用雙面膠紙。用咩膠水啊？白膠漿。係啊，你可以用白膠漿，可以用我哋用開嗰啲皮革膠水都冇問題。你食翻咪拉翻佢同嗰個出邊個係啊長度。係啊，會唔會越拉越長咧？我會㗎覺得就係長咗。 Miss 姐拉長緊佢，等佢個位靚啲咯。長咗容易剪，啱翻嗰個。唔夠就要再拉。而家係唔夠㗎，所以哦，係自喎。己要拉翻到長。要計翻個周。唔係啊，夠嘅喎應該。短咁短。你嗰條短啲喎，佢嗰條好長嘅，點解？唔關我拉長去試喎。會拉長，跟足個字有啲 cut 嘅唔緊要，剪細咗下邊咪得咯。對上嚟，剪細下邊嗰個咪得咯，係啊。都食咗嚟。係啊，食咗。係食入嚟㗎，你內圈外圈啊！你個即係紙筆畫完嘅出同入嘅分別。你要預少少指下位咧，咁會入啲㗎啦。再拉少少。差唔多。我真係想同佢衝啊！點解咧？因為咧，佢而家唔俾我轉彎啊！
因為佢唔夠唔夠濕。咁擺落去沖一沖佢咪得咯，有排都唔乾喎，你做唔到㗎咯好翻豬肉，浸一浸。唔夠。幾時冇得示範俾我哋睇？呢啲拉唔長。喎，就擺拉唔長嘅。嗱，唔緊要，自己窩就翻呢個長度窩佢。但係你咁樣磨到佢個色咪唔同色咗咯，於是喺嗰個同個底色咪轉唔到彎嗰個位整濕啲嚟拉咯。即係拉完咧，呢個色咧同個底色有冇係咪有唔同啊？冇唔同㗎，到時因為依家會乾濕咗水啫嘛，到時會濕咗水一定深色㗎嘛。佢會乾翻。咁樣乾翻樣色嘅。得唔得？咁樣好嗱，呢個唔好理佢住，咁將呢塊對接。有冇錘仔嘅同學？借個錘仔嚟先。錘仔。哇！呢個係攝嗰塊貼揼一揼佢，因為佢呢塊皮硬。咁樣。呢個唔使濕水。唔使濕水，就將佢黐咗落去啦，黐住個邊。係5mm，黐5mm。咁你可以喺度拉咗條MM線，然後呢度磨花少少，將佢咁樣黐咗落去，兩邊留翻個位啊嚇，留翻5mm嘅係咁樣黐咗落去，然後揼窿縫線喺個面度3mm揼窿縫線，縫咗之後就變咗咁啦。唔聽話，佢因為太乾係咪？即係接住三塊一齊縫。係接住3塊一齊縫，因為咧濕水佢唔乾咧，你又好麻煩。係咁樣咩？咁樣縫，咁樣黐5mm，縫線縫3mm，咁樣。嗱，因為最主要咧，縫幾多 M 都唔係問題，係個問題係你要過到你個鐵。如果唔係嗱，咁樣你係啱啱好嘅，冇問題嘅嚇。如果你多咗你就穿唔過㗎啦，得唔得？咁樣將呢兩塊縫咗佢先，同學。唔使擺塊鐵入去先。唔使最後穿㗎，做起晒成個袋穿㗎。咁樣縫咗呢兩個塞唔入㗎。係，我覺得好危膠水我俾咗姨仔我，咁咪好俾埋個 cut 咩嚟啲嘢。會唔會最終係穿唔入㗎？膠水。你跟住我個紙樣咧，原則上咧就一定唔會咯，我唔敢答你嚇。你就冇事啦。係間尺膠水，呢個約人。係啊，係間尺。嗱，咁樣拍落去，mm啦，做咩？唔得。貼咗條線，跟住呢度都係5mm㗎嘛，咁樣。黐線呢個唔使度嘅，不過我要磨嘅啫。嗱，如果你哋太厚嗰啲咧，呢度你要鏟一鏟皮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就好麻煩咁縫。其實好難鏟皮，好難鏟皮。要點搽？點鏟啊？刮解都係咁。你有好嘅工具嘅同學，你嗰件好嘢嚟嘅喎。我都覺得好難。哇！成個批皮哦，削皮刀啊！呢個係咪？成個刨咁樣。係咯，好似呢個已經係好嘢嚟嘅，同學。我屋企有成籮薯仔等飯。呢個有淘寶㗎，呢個應該唔係淘寶喎，呢個應該係唔係 Tandy 就 iPhone 㗎啦呢個。淘寶㗎，不過買貴嘅嘢咯，佢應該係即係我冇買好平嗰啲。貴咗幾錢？唔記得。佢有啲我之前幾蚊有一把㗎，嗰啲我覺得好似好流咁樣就冇買。呢個位置畫翻
少少啦嚇。如果唔係，你一定黐唔到落去嘅。其實都防線，點解一定要黐實佢嘅？呢個是咩啊？唔係會防線防落去？係啊，你唔黐實佢點揼窿縫線啊？哦，你諗住目測啊？即係揼揼下會歪啊！黐咗佢先，三塊一齊。嗱，如果要靚咧，你其實呢個邊已經要收邊磨邊，用 CMC 磨咗佢先嚇。是啊，如果冇剪斷到咧，冇剪斷到咪容易啲縫咯。預幾多俾塊大片啊？你有個位噶嘛，一定係切翻唔 M 嘅咋，你唔會切多咗噶嘛，唔可以切多啊。拉線揼窿縫線，而家使唔使穿塊嘢落去睇下過唔過到先？一定過到啦。有咁鬼靚嘅頭像個。 Miss 做嘅唔係我做，唔係我做唔做嘅問題，係因為一定過到嘅。你嘛係。 Miss 你做嘅梗係得啦，唔關事㗎我哋要睇下我做得唔得㗎嘛。總之你縫3 mm 啦，縫多咗穿唔過。係啦，縫多咗就穿唔過，大件事。啱啱好㗎。嗱，就要裁嗰塊因為嘢。係過唔過到呢個嘢啫嘛。啱喎，等陣喎，係啊啱喎。不過可能啊，同我你要揼窿縫線喎，如果唔係，我黐唔到側邊俾你睇都得，黐一半你都要縫呢一半，我黐完你好難搞嘅。因為你首先要縫咗呢條線先，然後我先可以幫你黐一半，咁另外嗰半你可以翻屋企做。依家你要縫咗呢條線先，由依度開始啊！依度開始啊！依度使唔使㗎？個邊開始啊？成個縫晒啊！ 3 mm 入嚟，3 mm 入嚟縫，因為陣間我邊係縫3 mm。好， 0.5 mm 窿啊，揼咩窿啊？揼咩窿？你有咩窿就揼咩窿啦。你有零斬就揼零斬，用零斬，冇零斬咪揼圓衝。圓衝就0.5啊。係。唔使㗎啦，佢啲應該一樣咁樣做。其實都係嘅。係，都係。有咗皮之後應該就會開到，因為佢包住冇蝕得咁犀利。厚得滯咧，你會壓開咗佢咧，就好容易。佢就會倒晒啲嘢出嚟嘅，所以再 cut 就冇問題咯。即係唔好再剪咯，係嘛？因為你啲皮太厚啊，人哋叫你1.2，你唔係1.2咧，當你入去嗰時，中間咪谷起咗咯。於是你知唔知買皮嗰陣時嗰個人話好難，個個都1.2啊 ，FH 嘅咋，有啲位係1啊，有啲位係1.3咁你咪啊，一咯。咁樣零薄莫厚。總之買嗰陣時就講咗好多嘢，一問佢1.2，佢就講咗好多嘢。你費事你翻嚟話佢啦。薯條好冇咁薄。唔係佢就話咯，唔會成塊都係1.2啊。嗱，其實咧，我哋有個碌嘅，你係用個碌去碌佢嘅，唔係好似我咁揼啊，因為我哋冇碌。咁於是你有冇碌？我唔會帶翻嚟㗎，個碌咁重，個鐵碌嚟㗎嘛。
佢碌皮嗰啲唔係你好似我哋做橡皮圖章或者做版畫嗰啲膠碌噶嘛，佢係爛鐵嚟嘅。乜嘢啊？3M 喎！哇！阿同學，你個3M 係咪倒翻轉？喂，阿同學，你喺線外邊揼得唔得啊？你喺線入邊揼3M喺呢度，你唔係踩住，冇得救嘅喎咁樣。咁咪繼續咯。係啊，即係踩入邊啊！我踩喺出邊啊！你踩中間嘅喎，應該啱啱。踩喺條線中間喎。你踩喺出邊你咪唔係啊，個零斬擺喺條線上高揼。係啊。係咯，不嬲都係。係咯，揸住條線揼咯。點會斷咗條線？條線話佢都會點會斷條線，唔係你縫嗰條線啊！冇問題啦嘛，而家就得啦，不過穿咗窿啊！第一個，你再揼過啦，我嗰個。翻屋企再揼過。再加個第二塊啊！我即係意思。唔係呢個俾 Miss 整咗先。係啊，即係咪嗰個？我黐咗落去，你咪又要拆，你哋真係開心啊！你整呢塊。即係佢變咗連呢邊都冇埋咯，一係就係唔鏟係啊，由頭界過佢連嗰條嘢啫嘛。係 Miss 會將兩個搭埋一齊連。唔係，咁佢唔黐實嗰邊咪得咯。唔係啊，咪繼續整咯，係條線落啲啫。唔緊要啊。外總之邊啦，嗰塊嘢黐得就得啦。唔係啊，咁你畫嗰行線，你嗰個零斬梗係對住行線揼落去嘅啦。啱啱佢個尖位就喺條線度踩住咗。唔係啱嘅咩？唔係跟條線揼，唔係佢啱係啊。誒，你唔好踩高啲啊！咁咪高低好奇怪。但係你所有位都揼唔到咯，佢先要踩高啲。如果唔係就落唔到，因為佢低咗踩唔到底嗰塊啊。係啊，係啊，一定要踩到底嗰塊啊！呢個係失敗嘅。你仲搞咗買一個？一重新畫多一行。咪第一行跌咗落去咯，我會再揼翻嗰時。應該多咗個行窿，但係好難攞翻出嚟，好實。你有冇蠟啊？你有嚿蠟啊嘛？一個立定啦，插你針嘅，個兩齒靈斬我有冇啊？係咪先？啊，同學，你知兩齒靈斬咧？係啦，俾我。我呢個打嘅啲小唔會跌咗落借個膠板。嗱，唔好理佢，知你第一針咧就跌咗出去出邊。第一針會跌得出，跌唔跌啊？咩嘢啊？跌唔跌出去啊？要跌出去。即係而家淨係得一個窿，係見到。見到啦嘛出邊因為要包住佢啊嘛，係嘛？係啊。咁我呢個係咪揼翻後一行啊？自己？你嗰個仲愛唔愛㗎？究竟？愛，愛。我係咪自己揼後一行啊？有得扭窿都冇辦法。係啊。喺你嗰度當 accessory 啊，嗯。咁然後跟住再整啲花繩咯，連一行花繩落去。有見過有啲咧，有啲窿窿啊，好似花咁樣，全部一個窿仔嗰啲咯。薄啊！佢呢個做出嚟靚好多㗎。係咯。我唔用4斬㗎，你知唔知點解咧？點解？因為你落又難掹。係啊，真係好難掹。我哋呢啲用好中意用兩斬，好難跟拔起咁樣。我覺得 Miss 覺得咁輕鬆。兩斬就慢啲咯，不過就唔使咁大力。揼落去好難掹出。我買塊細嘅，我揀咗好耐，因為佢哋多數買塊大嘅，唔想買大嘅。即係你哋使唔使戒眼㗎？戒眼啊，真係係啊，啲嘢好多，要。冇咁薄。咁你我覺得整咗嚟手。好衰自己。掹出嚟喎。去到咁上下，唔該你睇翻呢邊，咁樣自己印。睇下夠唔夠啊？係啊，唔夠位咪大件先，就唔好用兩個。差唔多一啦。個。
自己就一就。搞掂，我縫咗呢塊我由頭篤到尾，得㗎啦。咁用咩線？哇！真係你用咩線？你用咩線？好，你求其啦，快啲。好啊。唔係啊，死塊皮嚟。頭先嗰塊。佢賺得咁靚嘅你係咯。哇！真係好使你哋打嚟嚟啊！我一定用4齒就係咁咯。因為當你4齒你要磅，咁嗰啲窿咧就全部大咯。哦，原來係咁啊！因為厚皮你一定要2齒，即係唔好去咁多，因為你揼極都唔穿啊嘛。因為你一係前面穿咗，一係後邊，唔係啊，好快嘅啫喎。幫佢傳過嚟望下。好彩就我哋個耳仔未嗰個仲有，可唔可以俾埋嗰塊？可以借埋個樣，即係影翻佢係啦。